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咁今集咧就延續翻上一期啦，就將上一期咧未講晒嘅資料咧繼續講埋落去，都係講呢個咧有關於咧呢個警界警隊嘅鬼故事啦。咁其實咧主要咧係講一間咧係位於新界嘅警署咧，就發生咗一件咧鬼舞子嘅事件嘅。咁其實當時嚟講呢件事咧都鬧得熱烘烘噶，咁啊警隊裏邊內部嘅人咧都傳得咧都非常之犀利嘅。咁另外啦，咁亦都有新增嘅環節啦，就係呢個佛教小故事啦。咁如果大家咧睇完呢期節目咧覺得中意嘅話咧，咁啊記住咧就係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你訂閱完之後咧最好就撳埋側邊嘅鐘仔，咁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新嘅節目啦。咁另外啦，如果想支持本台發展嘅朋友咧，亦都可以透過 Super Fans 功能咧嚟支持我哋嘅。咁而除咗 Super Fans 功能之外咧，亦都可以透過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咁好啦，咁又係抽少少時間咧，多謝幾位聽眾先啦。咁我哋就係分別就係 Martin 誠意、Jimmy Cash Lim、Helen 張、BB 井誠意、拉芬張。咁佢哋咧都係透過咧 Super Fans 功能咧嚟支持咗我哋個台嘅。好啦，咁啊事不宜遲啦，咁我哋開始啦。好啦，咁由於上次咧就將資料嗰啲故事咧就未講晒嘅，咁所以咧今次咧都係繼續講翻呢個警界方面嘅鬼故事啦。咁呢件事件咧其實本身咧都幾離奇嘅，即係諗都冇諗到佢係可能會發生嘅。咁啊，其實成件事咧就分開咗兩個部分。即係兩個部分都係有靈異成分喺裏邊嘅。咁啊，講咗頭一個先啦。咁頭一個就唔關警署事嘅。咁就話說咧，就有對男女咧，咁佢哋就開始做嗰啲網上生意。咁啊，你就一般大家都係諗住買啲唔同嘅嘢，或者喺啲平嘅地方網站就買咗啲貨品，之後就去貴嘅地方賣，從中啊賺取嗰個差價咁樣啦。但係咧，你斷都估唔到咧，佢哋今次咧呢對男女咧係買啲乜嘢？咁佢哋咧竟然咧就係買呢啲人頭啊嘅頭骨啊，咁佢哋咧就即係喺自己嗰個版面嗰度咧就聲稱啦，咁自己賣嗰啲咧就係經過啲泰國降頭師精煉嘅人頭骨，咁啊對於咧嘅感情方面咧係特別犀利有效嘅。咁啊初佢哋咧都係亂咁噏咧，咁樣諗住擺上網即係試下咁樣嘅啫。咁點知咧過咗一輪之後咧，就真係有啲人咧開始問價。咁啊，當中啦，當然有啲即係問完之後就即係冇晒下文咁樣啦。但係其中咧，竟然有一個咧就傳聞就好似喺馬來西亞嗰邊嘅。咁啊，買家咧，咁啊真係咧願意咧付出咧10000蚊咧，就去買一個咧嗰啲即係曾經做過法事嘅頭骨喎。咁啊，講翻嗰對賣家嘅男女啦，即係咁其實咧佢哋就根本上就冇頭骨喺手嘅，亦都本身亦都唔係啲咩法科人士。即係純粹咧就靠亂噏嘅啫。咁而家點知啊，真係有個買家嚟揾咗佢哋啦。咁佢哋啊，即係當然好開心啦。但係同一時間咧，咁佢哋要揾貨先得噶。咁但係咧無啦啦喺佢哋邊度揾到頭骨咧？咁佢哋咧就俾佢諗到啦。咁就係咧，通常咧我哋去行過新界嗰邊咧，好多時啊都會有啲金塔咧喺路邊嗰度嚟嘅。咁就可能有啲係即係啲後人已經冇去再去拜嘅先人嘅金塔嚟啦。咁啊，所以嗰兩個男女咧就開始咧就打嗰啲金塔嘅主意啊。咁收尾咧佢就揾多咗一個男仔，咁啊同佢哋一齊去做嘅呢件事。咁佢哋咧就係偷偷地咧就去啲咧即係偏僻啲嘅地方啦。你即係冇理由啲車來車往嗰啲地方你就去嗰度攞噶。咁佢哋咧就去咗啲較為隱蔽嘅地方。咁啊結果咧就真係揭開啲金塔咧，咁啊走去攞啲頭骨啦。咁啊結果咧就發覺咧其實原來咧就唔係每開一個金塔咧都可以揾到咁理想嘅頭骨嘅，因為有一啲咧已經係即係望落去咧就有啲殘破嘅。咁結果咧佢哋揾咗一輪之後咧就揾咗咧3個咧嗰啲先人嘅頭骨翻嚟。咁佢哋啊一隻拎翻去自己屋企度先啦。咁啊諗住跟住咧就即係過2日咧就會寄俾嗰個買家噶啦。咁但係咧就怪事咧就由佢哋拎翻屋企咧開始發生。咁啊話說咧將啲頭骨咧拎翻去屋企嗰個咧就係嗰個佢哋3個人當中其中一個男仔嚟嘅。咁佢自從咧拎咗啲頭骨翻去佢屋企之後咧，咁嗰個男仔咧就開始咧就每晚咧都俾鬼壓啊，咁啊壓到喐唔到嗰隻啦。咁就同時咧亦都喺佢即係朦朧之間，即係都唔知係發夢定係真實裏邊啦。咁啊就見到咧嗰個屬於嗰個頭骨嘅先人咧，就同佢講，咁啊叫佢俾翻個頭骨佢。咁你話如果呢啲咁嘅靈異事件只係發生一次嘅，
咁亦都有可能係嗰個人本身自己日有所思啊，夜有所夢啦。即係你始終都做咗啲虧心事啊嘛，咁你受到壓力係難免嘅。咁可能就會發埋啲咁嘅夢，同埋即係有啲俾鬼責嘅情況出現咗啦。咁但係咧呢個事件咧就唔係發生一次，結果咧就係咧連續咧，即係自從嗰個頭骨佢拎咗翻屋企之後咧，晚晚都係俾鬼責同埋發相同嘅夢。咁開始咧嗰個男仔咧就即係精神上面已經完全頂唔順啦。咁啊，如果以正路嚟計咧，咁如果你真係見到咁嘅情況啦，咁通常你都係將啲頭骨歸還咗佢，咁啊之後再揾啲師傅睇下做啲嘢，即係睇下可唔可以化解一件事咁樣啦。咁但係咧佢處理嘅手法咧就完全唔同喎。佢咧就居然咧就係拎住嗰3個頭骨咧就走咗去警署咧自首，話自己咧就去啲即係金塔度咧就偷先人嗰啲遺骨。咁啊，既然佢自己自到手啊，咁啲警察就實要處理㗎啦。佢仲要拎埋嗰3個頭骨去警察局添喎，即係有證有據。咁啲警察就咁應該咧都係用盜竊罪之類嘅牌頭啦，咁啊嚟捉咗佢啦。咁呢啲情況通常亦都俾保釋嘅。咁其實保釋咗之後咧，咁嗰個即係青年咧就走咗啦。咁就但係咧，咁啲頭骨又點處理咧？咁個頭骨咧就其實就變咗咧係呢件案件嘅證物嚟喎。咁啲警察咧，收尾佢哋咧就冇辦法啦。咁啊，唯有將啲頭骨咧，即係較為包佢之後咧，就擺翻去警署裏邊嘅證物室嗰度。咁啊，留翻到時咧開庭嘅時候咧，就即係當證物咁樣呈上啦。咁啊，而自從咧佢哋將呢啲頭骨咧擺咗入證物室之後咧，咁間警署咧就開始咧接二連三咁樣咧，就發生一啲怪事啦。嗱，咁最初咧第一個咧都係發生呢啲怪事嘅，發生喺佢身上嘅咧，其實就係一個警員啦。咁我哋就化個名俾佢，叫做偉仔啦。咁啊，偉仔咧，咁佢都係咧警察裏邊咧嗰啲巡邏小隊嚟嘅，即係上一集大家都講過係點樣嘅情況噶啦。咁嗰一晚咧，佢又係即係翻呢個夜間啦，即係通宵更。咁啊，其實咧，咁啲警察咧就其實翻通宵更都幾辛苦啊噶嘛。嗱，咁你平時翻早更夜更咧，咁你即係翻8個鐘咧，咁你有1個鐘頭食飯啦，咁即係食晏晝同埋食夜晚之類啦。咁但係咧通宵更咧，咁你8個鐘裏邊咧都有1個鐘頭喎，即係都會有呢個休息嘅時間俾佢哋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半夜3更就冇得食飯嘅。咁通常咧佢哋叫嗰個 break 咧就叫佢做飲茶。咁但係當然啦，其實就冇茶飲嘅。咁啊，其實真正佢哋係會做啲乜咧？咁通常咧啲警察都係咧嗰陣時翻到去差館之後咧，咁啊放低咗啲配槍同啲對講機喺個槍房裏邊啦。咁自己咧就會上翻去佢哋更衣室嗰個地方。即係其實佢哋更衣室一路就好大嘅，即係有好多 locker 喺度擺晒喺度咁樣。咁另外咧亦都有啲床鋪啊咁樣咧擺咗喺嗰度嚟嘅。咁佢哋咧就會趁嗰個所謂嘅飲茶時間咧，就會即係稍時就喺嗰啲床鋪度瞓一瞓啦。咁啊，雖然咧其實你計佢剝裝備再上去瞓之後，你係又要預翻啲時間，陣間係攞裝備啦。咁其實瞓得唔耐噶啦，咁你都係頂多都係半個鐘至7個字到嘅啫。咁不過咧，如果你對於捱通宵嚟計咧，你有呢段時間咁樣即係俾你回一回魂咧，咁啊其實都爭好遠嘅。咁啊，偉仔又如是者啦，亦都係即係佢又係做相同嘅嘢啦。咁就夜晚佢大概就係3、4點到，咁就到去飲茶啦。咁啊，翻到警局之後咧，咁佢就放低咗啲槍啊同對講機啦，咁啊上咗去佢個更衣室嗰度瞓覺。咁啊，瞓完幾個字之後咧，落翻嚟咧，咁個人咧即仲係有啲倦意啊嘛。咁佢又諗住去canteen嗰啲咖啡機度咧，就買杯咖啡飲啦。因為你canteen就唔會24小時開噶啦，咁就去到咧就只可以去嗰啲即係自動咖啡機嗰度買。咁啊，當時佢又好彩喎，嗰時部咖啡機咧都幾靚嘅喎。即係雖然就唔會好似而家我哋去酒店啊，或者有啲即係大啲嘅公司佢裏邊咁有一個座台式嗰啲咁嘅自動機啦。咁佢又唔係咁嘅，咁佢都係好似自動販賣機咁。不過咧就都較為先進，咁佢亦都有咖啡豆揀啊，即係加唔加糖、加唔加奶啊。咁啊即刻喺部機裏邊咧就真係即沖俾佢嘅。咁佢就喺個啱啱瞓醒嘅時間就諗住即係買杯咖啡提一提神，捱埋嗰下半更佢啦。咁啊略略講一講先。咁嗰部咖啡機咧，其實咧就連埋啲汽水機咧一齊咧就擺咗喺咧嗰個 canteen 嘅門口外邊嘅。即係個 canteen 就冇閂門嘅，就個情況就係一個長方形咁樣，就兩邊通嘅。即係咁你當即係東西前後咁樣，即係各自都有一道門嘅。咁即係中間就係 canteen。咁佢有兩個咧相對住個門咧咁開住嘅。咁兩個門後邊咧都係可以坐，有 lift 喺度可以坐嘅。咁部汽水機同嗰個咖啡機咧就喺其中一棟門嘅外邊嗰度嚟。咁啊偉仔咧就去到就即係買咖啡咁樣啦。咁
咁啊，當佢開始咧就揀緊啲咖啡嗰啲，即係揀呢樣撳嗰樣嘅時候咧，佢就突然之間咧就覺得咧好似有人喺佢後邊咧經過咁樣。咁啊，純粹都係一個感覺嚟嘅啫。佢當時就即係隻眼就睇住部機嘅。咁啊，佢一時間都當冇嘢。咁佢啊，即係可能當其他同事，因為當時佢飲茶唔係淨止佢一個噶嘛。基本上就佢分開咗佢一隊人，譬如當佢10零人啦。咁有一半嘅人咧就會喺同一時間就會即係做呢個休息嘅。另外嗰一半就仲喺出邊街度巡邏啦。咁之後跟住就兩邊對調咁樣啦。咁就即係話咧，當時就唔止佢一個咧喺警署裏邊休息嘅。咁所以咧佢亦都冇乜為意。咁啊諗住可能係佢其他嗰啲同事嚟嘅啫。咁但係咧，當佢揀完咖啡之後咧，咁個咖啡焗咁跌咗個咖啡杯落嚟啦。之後咧就開始咧就有啲攪咖啡豆嘅聲。咁呢個時間又好無聊噶嘛。咁佢又開始四圍望下頭先咧，好似喺後邊行過之後咧，個人咧究竟去咗邊？因為頭先都講漏咗啊。佢感覺個人咧就其實就喺個 lift 口咧嗰邊嗰啲樓梯咧就行去咗入去個 canteen 裏邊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佢就順眼咧就一望一望 canteen 睇下究竟係咩人啦。咁咧點知俾佢一望咧，佢就見到咧一個女人同一個細路嘅背影喎。咁個女人咧就拖住個細路嘅。但係佢一望落去咧，感覺上就好似係個阿媽帶住個仔咁樣。咁而較為奇特嘅地方就係咧，嗰個阿媽咧就居然咧就係着住一套咧嗰啲即係幾十年代嗰啲小鳳仙裝，即係唔係而家現代着嗰啲衫。咁啊，其實個本身個情況一望落去咧都幾古怪下。咁其實咧嗰陣時偉仔咧一開始咧佢就唔係諗啲咩靈異嘢嘅先嘅，即係其實佢啱啱自己都瞓到朦朦朧朧醒翻咁樣。咁其實咧都係當即係醫翻理性咁去諗，佢就諗，咦點解無端端夜媽媽會有啲即係一個女人加個細路咁啊組合入咗警署裏邊嘅，即係好唔正常喎。嗱咁你因為你警署又唔同其他地方啊，就唔興探班呢樣嘢嘅，咁啊冇理由會有啲外人走，即係唔係外人，應該話唔會係有啲同事嘅家人會嚟探佢啦。咁再者啦，你咁啊呢個時間咁夜媽媽，亦都冇理由，就算探都冇理由呢個時間探啦。加上個女人仲要着到咁怪，即係你夜媽媽着件小鳳仙衫，你行出街都已經夠嚇死人啦。咁無端端咁有兩個人喺度，咁咪好奇怪喎。咁又唔知，即係佢一時間都唔知點算，即係唔知理佢好定唔理佢好啊。因為你作為你自己警察，即係你見到有啲陌生人入咗警署，咁你都有責任即係問一問佢啦。咁而就喺佢即係諗緊期間咧，之後咧就嗰啲嘟嘟聲咧，就係佢一杯咖啡喺部咖啡機度咧就沖好咗出嚟啦。咁佢一邊望住嗰個女人嗰兩對嗰個母子啦，我哋叫佢做，咁一面咧佢就即係轉翻身過去咧，就攞嗰杯咖啡出嚟飲啦。其實咧佢就即係臨去攞嗰杯咖啡嘅時候，眼尾都仲係睄住嗰對母子嘅。咁但係你到你攞咖啡嘅時候，咁你隻眼都要即係望實佢啊，都要即係唔可以亂摸噶嘛。咁好啦，咁啊當佢攞完杯咖啡出嚟，咁再望翻嗰對母子，佢睇下佢走咗去邊嘅時候咧，居然咧就唔見咗嗰對母子喎。咁但係你雖然就話嗰個 canteen其實就係即係佢係有兩邊門嘅，即係相對咁南北互通咁樣啦。咁但係咧，照阿偉仔講翻咧，其實嗰個長度咧都幾遠下㗎。即係你當佢其實一棟大廈嚟計，其實佢裏邊嗰個距離都有70米至100米㗎。咁你兩個人頭先見住佢都係啱啱入咗去嗰個 canteen 裏邊。咁以佢哋嘅速度咧，就冇可能咧喺度攞杯咖啡，即係分一分神嘅期間咧，就可以走咗去嘅。咁但係咧，就真係當佢拎住杯咖啡再望嘅時候咧，就竟然唔見咗嗰對母子喎。咁啊，偉仔就拎住杯咖啡開始飲咗一啖之後，咁啊覺得奇怪啦。咁啊，偉仔當時咧都仲未諗埋係啲古怪嘢嘅。咁佢就覺得，咦咁樣唔見咗，唔通佢行入咗去即係 canteen 裏邊嗰啲坐位啊、食嘢嗰啲位度？因為佢喺門口度啫嘛，佢睇唔晒成個 canteen 裏邊嘅情況噶嘛。咁結果咧，咁啊試下拎住杯咖啡咧，一度飲咧，仲一度咧就即係行入去 canteen 裏邊裝一裝啦。咁當時有個 canteen 就唔係咁光噶啦，即係熄晒燈嘅啫。咁啊，淨係見到頭尾兩個出口咧，就有個嗰啲小燈箱，有個寫住即係英文、中文寫住出路咁啊，即係咁啊牌咁啊燈箱仔喺度嘅啫。咁啲光線咧都係由嗰度嚟，咁其他地方就冇嘅。咁啊，當阿偉仔咧就拎住杯咖啡行到入去嘅時候咧，咁啊見唔到有任何人啦。咁佢條氣又唔順啦，佢話奇怪啦，冇理由咁快唔見咗嘅。咁佢於是乎佢拎起支電筒出嚟咧，咁啊開始喺度照啦，咁啊照下四周圍睇下見唔見到嗰對母子。咁但係咧掃完一輪之後咧，都係見唔到喎。咁呢個時候咧，偉仔咧先至開始咧就覺得有啲驚，即係話點解無端端有個即係裝束咁怪異嘅人出現，之後就剎那間又唔見咗咧。咁而就佢係諗緊呢樣嘢個期間咧，突然之間就聽到有把女人聲咧，就喺佢耳仔邊嘅後邊咧，
喺度講咗句説話，佢就話：你揾我啊！咁個偉仔一聽到一句咁嘅説話咧，就成個嚇到彈起啦。咁啊，佢其實都冇勇氣就即係再轉身望下睇下後邊究竟發生咩事啦。咁佢啊即係調轉身啊，即刻咧就向翻啲口嗰度咧就走咗落去。咁啊落翻去樓下窗房嗰度咧，先至叫做咧即係鎮靜翻個人落嚟。咁啊，當個偉仔即係經歷咗件咁古怪嘅事之後咧，咁啊去翻槍房攞槍啦。咁啊，其餘休息嗰啲同事咧亦都嚟到啦。咁啊，亦都係攞槍咁樣再諗住出去即係做埋嗰半更嗰啲工作佢啦。咁佢阿偉仔就即刻當時同佢啲同事講啦，就頭先發生咗件咁嘅事啦。咁佢啲同事咧都覺得好奇怪啊，即係其實就冇理由無端端會發生啲咁嘅事噶嘛。咁就而且一聽落去咧就即係似撞鬼多啦。佢哋都即刻講噶啦，即係話偉仔撞鬼噶啦。咁就之後咧，咁啊幸好雖然係咁，咁但係偉仔咧心尾咧亦都冇話有啲咩病啊，即係又咩發燒一輪啊嗰啲嘢，咁佢就冇嘅，因為佢就呢個經歷咧就話咗俾啲同事聽啊嘛，就心尾咧就成件事咧就即係人傳人咁樣啦，好快咧就傳到咧成個警局咧都知道呢件事。咁而咧當佢呢個消息咧傳咗出去之後咧，咁就相繼咧就好多人咧都講咧話真係咧喺警察局咧見到咧即係一對母子嘅靈體啦，即係個阿媽就仲要着住件小鳳仙裝咁樣啦。今次再呢個即係接觸到呢個母子嘅靈體嘅咧，就唔係個警察啦，就而係一個咧清潔阿姐嚟嘅。咁佢就負責清潔嗰個警局啦。咁就佢就唔會翻夜晚噶啦，咁佢就翻即係9、5時間嗰啲嘅啫。咁而且件事咧仲要發生喺呢個上晝咧11點零12點鐘嗰個時間。即係你傳聞中即係陽氣最旺嘅時間啦，但係都係出事喎。咁成件事就咁樣發生嘅。咁就話説報房即係報案室啦，咁啊有個女警咁啊諗住去洗手間咁樣啦。咁當佢咧就即係離開咗報案室之後咧，咁啊去到警署嗰條走廊嘅。咁但係咧就見咧有個阿姐咧就企咗喺走廊度。個阿姐咧就企咗喺度咧，就一個人咧就企到咧喺度直一直咁樣。之後咧一隻手咧就拎住個地拖啦。咁啊，另外隔離就有啲水桶喺度咁樣啦。但係佢呢個情況咧就好奇怪喎。佢成個人咧就好似僵硬晒咁樣，即係喐都冇喐咁樣。但係咧就成個人咧就喺度咧震下震下咁，不斷喺度震。咁嗰個女警其實都即係幾機警噶嘛，佢做得佢哋嗰行。咁你見到個阿姐咁樣咧，其實即係好似有啲唔妥喎。咁佢就走埋去啦，就問下個阿姐，即係問個阿姐係咪有咩唔舒服啊咁樣。咁點知咧個阿姐咧就即係望過去，但係個頭咧都冇喐到嘅。就係個眼睛咧，即係咁樣碌過去咧，咁樣望住個女警。咁個口咧就喺度講啦，佢話：我喐唔到啊咁樣。咁啊個女警就好奇怪啦，你喐唔到，即係點講啊？即係如果你啲人瞓緊覺嘅，俾鬼砸喐唔到啊，見得多啫。但係你無端端即係日頭白白咁樣，你個人企咗喺度咧，咁樣喐唔到咧，即係好似俾人點穴咁樣咧，即係好少見噶嘛。你即係佢即係扶一扶阿姐先，咁就話你係咪身體上邊有啲咩唔舒服啊？想幫你 call 白車啊咁樣。但係咧佢一度摸個阿姐咧，即係發覺咧成身咧都喺度震緊啊。但係咧就個人咧即係震之餘咧，但係就真係好似咧有少少僵直咁樣咧，喐唔到咁樣。咁佢一時間咧佢都唔知點算，咁佢就即係不停喺度問個阿姐啦，即係咩事啊？你究竟即係覺得點啊咁樣？因為其實佢都唔識點處理嘅，因為一般啲傷者雖然佢都學過要處理，但係阿姐而家咁嘅情況咧，又真係咧就好少見，都唔知點樣幫佢好。咁就咁樣個情況咧就持續咗咧，大概咧就一兩分鐘到。咁啊1-2分鐘之後咧過咗之後咧，突然之間咧個阿姐咧個喉嚨咧就發出咗一下聲，即係其實係冇乜意識嘅，即係你只係個人咧即係吐咗啖氣出嚟。就可能咁，即係有啲咁嘅一個怪聲咁樣，就即係吹咗啖氣出嚟咁嘅聲啦。佢就發出完呢個怪聲之後咧，就成個人咧咁啊，滴嗒一聲咧咁啊，坐咗落地下嗰度嚟，即係成個人好似發軟咁樣咧，就坐咗落地下。咁個女警見到咁樣，即刻就梗係扶住佢啦。咁就即係問阿姐咩事啊？點解會咁樣㗎？咁之後個阿姐咧就一度咧唞住大氣咧，咁樣同嗰個女警講，佢話頭先我成個人啊喐唔到啊。佢話咧頭先咧，我喺走廊度拖下地咧，就見到走廊度咧有一對咧母子喺度行過。其實個阿姐咧喺警察局嗰度做咗咁耐咧，即係大概啲警察係即係咩樣啊，佢都清楚噶嘛。咁即係咩係熟面口，咩係生面口，咁佢分得好清楚噶嘛。咁其實佢都想問嗰對母子嘅，究竟佢哋做乜嘢？咁啊，當佢咧就係想問咧，都未問到嘅時候啊，佢就突然之間咧就覺得咧自己兩隻腳啊個腳板啊，就好似咧俾膠水咧黐住咗喺個地板度咁樣。即係完全咧，你係喐唔到隻腳咧，你想提起佢又提唔到，即係或者少少左右移動咧，亦都唔得。咁而佢最初就係隻腳咁樣喐唔到啦。
跟住慢慢咧佢就成身咧由腳咁樣咧就去到上身咧，全個人都喐唔到啦。咁啊佢收尾點解震咧？震係純粹因為佢驚嘅啫。咁啊同佢喐唔到嗰個咧就唔係真係咁大關係。咁但係咧佢就變咗咁樣咧，就眼白白咁樣咧，就一邊喺度成身喐唔到咧，一邊睇住嗰對拇指啊，咁就由嗰個走廊個頭咧就行到個走廊個尾，之後咧就消失咗。咁而佢就最奇怪嘅咧就係話咧，嗰個女人咧仲係着住啲古裝嘅，咁佢口中嘅古裝應該就係嗰啲咩小鳳仙裝嗰啲咁嘅嚟噶啦。咁個女警見到個姐咧咁樣講完之後咧，都即係因為個傳聞佢都聽過噶嘛，咁諗住個姐應該真係撞到嘢噶啦。咁啊，第一時間就即係扶翻起佢啦，咁就扶翻佢入報案室裏邊先，咁就即係斟咗杯熱水俾佢飲下，等佢定一定神。咁啊，收尾佢都講翻成件事出嚟，就係頭先即係講出嚟嗰個情況咁樣啦。咁啊，而再經過呢一次咧，就經過阿姐咁嘅情況之後咧，咁即係呢對鬼母子嘅傳說咧，就更加喺嗰個警局裏邊咧，就即係傳得非常之勁啊！咁但係當然啦，你傳得勁就歸傳得勁啦。咁啊，始終其實佢啲即係可能啲高級啲嗰啲警署嘅人，咁佢亦都唔可以話提議做啲乜嘢，即係你冇留喺個警察局裏邊打齋噶嘛。你咁樣即係傳咗出去咧，就好奇怪噶嘛。即係佢而家唔係發生喺而家啦，都係早一段時間噶啦。咁但係其實都係已經係90年代打後噶啦。咁唔同你60、70年代啊嘛，即係你警局裏邊你做乜都得啊嘛。咁你而家去到即係你90年代都好啦。咁其實已經係即係你講科學講證據嘅時間嚟噶啦嘛。咁你即係冇理由喺一個咁嘅地方裏邊咧就做啲咁嘅嘢。咁結果收尾即係個 DVC 即係佢哋嗰啲即係警察個阿頭啦，嗰啲總區指揮官嗰個警司咧，都同佢哋講，咁啊叫佢哋咧，即係大家知道件事，即係傳完就算啦，就即係而家開始咧就唔好再傳落去，即係就唔好再四圍講。咁其實咧就即係從都唔止嗰陣時開始噶啦，即係由上次阿偉仔嗰件事開始咧，啲人就已經聯想到咧個警署發生呢啲咁嘅靈異事件咧，就同個證物室咧收藏咗嗰啲頭骨有關。咁但係咧佢又當中有一啲奇怪喎，咁就聽翻佢哋裏邊啲人講咧，佢哋就話咧就嗰3個頭骨啊，都係其實似係啲男性嘅頭骨嚟嘅，咁啊並唔係咧女性同埋細路仔嘅頭骨。咁就係所以就先至覺得奇怪，就係即係雖然個警署就多咗啲咁嘅嘢係擺咗喺度啊，咁但係咧點解會有個即係咁啊叫做個鬼母子咁嘅情況出現咧？咁啊大家咧亦都百思不得其解。咁究竟咧係即係佢哋嗰對鬼母子咧係同嗰幾個頭骨有關啊，定係咧同嗰個即係警局裏邊嘅證物室裏邊嘅其他證物有關咧？就大家都不得而知啦。嗱，咁今次咧講警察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其實就因為其實仲有啲資料揾咗嘅，咁就不過咧就費事一次過咧喺同一個題材上面咧就講太多啦。咁就留翻咧下次咧隔一隔講下其他嘢先。咁啊之後咧就先至再講翻即係剩翻落嚟嗰啲資料嘅故事啦。好啦，咁又嚟到佛經小故事嘅環節啦。咁今次咧亦都係講一個短短啲嘅故事啦。咁就話說喺從前呢，即係喺古代啊，咁啊有一個咧非常之有錢嘅有錢佬，咁啊基本上咧都係家財萬貫、富可敵國噶啦。嗱，咁雖然咧佢好似咧乜都擁有咗咁樣，但係咧佢就成日咧都覺得自己咧就唔開心，成日都揾唔到呢個快樂嘅感覺。其實咧佢都試過咧花好多錢咧就去即係揾嗰啲賣藝嘅人啦，即係去講啲笑話啊嗰啲嘢俾佢聽啦，或者做啲表演啦。但係咧無論佢哋講啲咩好，或者表演啲咩都好，都令到佢咧都係覺得提唔起興趣，都係覺得唔開心嘅。咁佢其實咧一直咧都係為咗自己咧，即係冇法子將心情變好呢樣嘢咧，就一直都喺度好苦惱。咁收尾咧有一次咧，又有人話俾佢聽，佢話咧喺鄉下嗰度咧就有個智者，咁嗰個智者咧就好叻嘅，佢咧係有辦法咧可以令到人咧覺得開心快樂嘅。你成日都想開心快樂都唔得，不如你試下去揾佢幫下手啊！咁啊，嗰個有錢人就話：咦，咁樣好喎！咁於是乎咧，佢就開始就諗啦。佢話：咁就咁去求人就唔係咁好啊！咁啊，點都要帶啲嘢去嘅。咁佢咧就隨手咧就揾到自己一件咧都幾中意嘅，即係粒嗰啲夜明珠嚟嘅。咁就決定咧帶埋嗰粒夜明珠咧就一齊去鄉下咧就揾嗰個智者啦。咁啊，經過長途跋涉之後，咁又要問咗好多人啦。咁啊，收尾咧佢終於咧就揾到個智者。
咁咧佢就見到咧嗰個智者咧就喺一棵大樹下邊咧就喺度打坐。咁於是乎咧佢就行到埋去咧就同嗰個智者講啦。咁佢就話啦：啊，智者啊，其實我就非常之有錢嘅，但係唔知點解咧我就成日都覺得唔開心。今次遠道而嚟揾你咧，就係因為聽人講咧，咁你係有辦法咧令到人咧變得開心嘅。跟住嗰個有錢人咧就拎咗個夜明珠出嚟啦。咁佢話：嗱，咁我為咗表示我嘅誠意咧，我仲帶咗咧一個好罕有嘅夜明珠嚟。只要你咧好有辦法令到我咧開心的話咧，我就將一夜明珠咧就送咗俾你。咁啊，其實智者咧就一直都係打坐。咁對於有錢人講嘅嘢咧，其實佢都冇做到咩反應嘅。咁啊，有錢人心諗啲智者都係啲高人，可能都係會係咁樣嘅。咁唔緊要啦，為表示我嘅誠意，咁我就坐喺側邊等啦。咁啊，結果就一等咧就等咗一個時辰啦。一個時辰過去完之後，等完又過多個時辰，咁啊，智者咧依然咧都仲係坐喺棵樹下邊打坐咧，就冇任何反應。咁啊，去到呢一剎那咧，咁啊，有錢人咧就開始咧有啲按捺不住啦。咁啊，企起身咧就同佢講啦，佢話：喂，你其實做乜對我唔抽唔睬啊？我話晒都遠道而嚟揾你啊！我嚟到咧唔係諗住睇你打坐噶，我係想你咧買啲快樂俾我。咁啊，智者聽佢講完之後咧，都依然係孭埋住雙眼，但係咧就終於開口同佢講啦。佢話：咁樣想問一問你。咁究竟咩令到你咁唔開心，得唔到快樂呢？咁之後咧，個有錢人一聽到咧，就同佢講啦，佢話：我就係唔知道點解我唔快樂啊！咁如果我知道的話，我就解決咗啦，唔使嚟揾你啦。咁嗰個智者聽完之後咧，咁跟住咧，佢就開始咧就慢慢咁樣擘大雙眼，之後就笑咗一笑，同嗰個有錢人講：佢話好啊，咁啊想問下你啦，咁你想究竟買幾耐嘅快樂啊？咁之後咧，個有錢人見佢終於有反應咧，咁啊當然好開心啦，就即刻同佢講，佢就話啦：佢話幾耐都冇所謂嘅，就算係一次咧，一次都好，只要令到我覺得咧非常之開心咧，我就已經夠噶啦。因為咧我已經好耐咧都未試過咧有呢個覺得好開心嗰個感覺啦，基本上咧就已經忘記咗嗰個感覺究竟係點。咁於是乎個智者就點一點頭，之後就同佢講啦，佢就話：咁頭先你話如果我有辦法令你開心的話，你就會送個夜明珠俾我，咁係咪真噶？咁之後咧，嗰個富翁話：係啊，冇呃你噶。咁一度講咧，就一度將粒夜明珠就拎咗出嚟，擺喺手心度啦。咁遞到去嗰個智者嘅面前度俾佢睇啦。咁之後個智者就講：佢話呢件嘢都真係幾靚，睇嚟你其實應該都非常中意佢先係啊。咁之後咧，嗰個富翁咧就講啦，就話：係啊，我真係好中意噶。呢樣嘢咧，基本上就價值連城噶啦。嗱，揾佢嚟換你俾我一啲快樂咧，應該咧你就點都冇蝕底噶啦。咁講完之後咧，就個智者就話啦：咁樣啊，我可唔可以拎上手睇下？咁個富翁話：冇所謂，嗱，你睇啊，點樣睇都得，總之你有辦法令我快樂就得啦。咁於是乎咧，個智者咧就拎住粒夜明珠咧，就即刻起身咧，咁逃走咗去。咁個富翁想追啦，咁但係由於個智者就好瘦嘅，咁跑得快。咁個富翁一度追咧，一度大嗌啦：喂，有賊啊，有賊啊，有人搶我嘢啊！咁但係其實嗰度咧就係啲荒山野嶺嚟嘅，咁四周圍根本上都冇人，咁所以亦都冇人幫佢手。咁而因為嗰個富翁本身係養尊處優啊，個身體都真係都幾肥下嘅。咁結果咧走咗冇耐咧，就已經冇力咧，就即係不知倒地啊，就即係跌咗喺地下嗰度嚟。之後佢又開始話啦，佢話都唔知邊個介紹個智者俾我，明明係個賊嚟，又話係智者。都唔知係咪夾埋咧，上嚟攞我粒夜明珠。咁富翁咧就好唔開心啦。咁起翻身，見追唔到嗰個智者啦。咁慢慢自己行。咁行到去頭先智者打坐嗰棵大樹嗰度啦。咁佢咧亦都會有啲攰，咁攰到坐低喺度。咁佢又覺得好唔開心啦。咁自己同自己講啦。咁佢就話：唉，都係怪我自己唔好，我又未打聽清楚，立亂人哋一講咧，我就信話真係有個智者冚冚青咁樣跑嚟呢度。而且仲蠢到咧，就諗住用個夜明珠咧嚟同佢交換。基本上我好中意噶嘛，咁平時連拎俾人睇都唔捨得啊。而家無端端俾個人搶咗，真係唔抵啊！我話最衰都係自己，無端端買咩快樂呢？明明就算唔係咁開心都冇乜所謂啦。起碼都有粒夜明珠喺度啊。而家咧就為咗咧搞埋啲無謂嘢，就想自己開心，搞到粒夜明珠都冇埋。咁一邊喊咗一邊喺度講啦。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就見到咧有個人咧伸手咧將啲夜明珠咧就拎咗喺佢眼前。咁有錢人咧背啲眼淚，即係朦朦朧朧咁望到呢個
粒夜明珠咧，佢都即刻認得係自己夜明珠，咁啊即刻咧就擦乾啲眼淚咧，咁啊即係睇下啦，咁啊即刻喺個人手上邊咧就拎咗粒夜明珠嚟睇啦。佢話：咦，真係我嗰粒嚟喎！佢就睇下究竟邊個將佢粒夜明珠拎咗翻嚟啦。點知佢一睇，原來又係嗰個智者，即係佢攞完人之後咧，拎走咗佢之後咧，呢個突然之間咧又再翻轉頭拎翻俾佢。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咧，個富翁就好開心啦，因為嗰粒夜明珠啊失而復得。咁於是乎跟住咧個智者咧就同個富翁講：佢話咁樣啊，你而家覺得你嘅心情點啊？即係個富翁話：唉，我而家覺得好開心。頭先俾你咁樣搶咗佢咧，我以為咧就冇咗粒夜明珠噶啦，居然咧而家可以咧攞得翻咧。我話我而家真係非常之咁開心。咁之後咧嗰個智者就同佢講啦：哦，咁你而家攞翻粒夜明珠就即係覺得非常之開心啦。咁但係其實你有冇諗過咧？粒夜明珠咧其實係你帶嚟噶，佢一直咧都喺你身邊。咁點解咧你係想用佢嚟咧揾我咧嚟買啲開心咧？咁啊個富翁咧就去到聽完佢講呢一剎那先至明白，原來咧佢一啲咧佢覺得好珍貴嘅嘢咧，即係亦都值得佢開心嘅嘢咧，一直都喺佢身邊。只不過咧佢就自己咧習以為常咧，就冇將佢當係一回事，慢慢咧仲唔記得咗佢添，反而咧個心咧就向另外嘅地方諗，睇下點樣咧至可以諗到咧新嘅一啲嘢嚟帶俾佢一啲新嘅快樂。咁啊而就喺呢一剎那咧，咁嗰個咧智者咧又同嗰個富翁講，咁佢話：不過咧老先生，頭先咧你就講過咧話，如果我有辦法令到你開心咧，你就送咗粒夜明珠俾我。咁想問下你而家可唔可以俾粒珠我未咧？咁啊去到呢一剎那，咁啊個故事又完咗啦。咁啊當然啊個富翁就即係反悔冇俾到啦。咁啊呢個純粹就係一個即係一個寓言嘅故事啦。其實咧就有啲咧老生常談嘅。咁啊即係大家經常都會聽到噶啦，即係人哋會叫我哋，即係你要珍惜你身邊自己擁有嘅嘢，你先至會覺得開心啊咁啊之類嘅事啦。咁呢個故事亦都係一個咁嘅故事嚟。咁本來咧呢個故事咧就即係唔會特登攞出嚟講嘅，因為其實我之前睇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呢個故事就即係未到啊可以攞出嚟講嘅地步啊。因為應該相信大家呢個道理咧，我諗基本上有95%嘅人以上咧，一早已經明白晒呢個道理嘅啦。咁但係點解我收尾又會攞出嚟講呢？咁原因呢，就係因為咧我無意之中咧就上網啊，咁啊 YouTube 嗰度咧就即係佢就會推薦啲影片俾你噶嘛。咁啊推薦咗我咧睇一個咧就劉在石，即係韓國嗰個名主持啦，阿劉在石先生咧就主持嗰個新嘅節目。咁佢就咧就訪問阿宋慧喬啊。宋慧喬就係應該大家都識啦。咁而且我覺得佢幾靚女啊嘛。咁啊見佢有訪問啊嘛，即管啊就去睇下啦。咁咧就令我咧無意之中咧就喺嗰個故事裏邊咧就聽到一啲咧即係啲新嘅睇法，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即係喺5-6年前啊，宋慧喬佢就即係同離咗婚啦，佢心情就唔係咁好啦。咁但係佢當時咧其實就有個咧就做編劇嘅朋友咧就叫做盧希京，咁啊同佢咧就私底下好好朋友嘅。咁佢當時就即係喺佢最低落嘅時間就成日都鼓勵下佢啊咁樣啦。咁啊同佢亦都同佢講，佢話即係咧你要學識咧，即係將愛自己咧就擺咗佢咧你最愛嘅人嘅第一位。即係你最愛邊個咧？即係最愛就係你自己。咁啊要咁樣做咧，先至可以咧令到自己快樂嘅。咁就佢仲教咗佢咧2個方法嚟修行。嗱，其實佢呢個話就話，即係佢譯文嗰度就譯話係修行啦。但係佢就其實當中冇乜宗教意味嘅，就冇話係佛教、道教、禪宗或者係即係其他宗教都冇啊。相對嚟講咧，其實係每一個宗教都啱用嘅呢樣嘢。咁佢又教咗佢嘅方法，咁就叫佢做2個修行啦，每日同埋每夜都要去做。咁日頭咧嗰個咧就好易嘅。咁啊，我哋平時都聽好多嗰啲心靈雞湯嗰啲咁嘅嘢噶啦。咁就叫佢咧就即係你起身嘅時候咧，你就要預計下今日點樣度過啦，同埋要用啲咩心情度過啦。咁當然啦，咁你即係會同自己講對住塊鏡，咁你梗係話即係希望開心度過今日狀態好好咁樣啦。咁呢啲大家都聽過。咁夜晚嗰個修行咧，先至係難度所在。咁話說咧，佢嗰個朋友咧就叫佢咧，就每日去到夜晚臨瞓前咧，就寫低咧佢嗰日咧10件咧令佢覺得咧值得感恩嘅事。宋慧喬一聽到咁樣咧，即係諗住夜晚照做啦。點知一寫咧，佢真係一時間都呆咗喺度，停咗筆，都寫唔出。咁其實我聽佢嘅節目，我睇到呢度咧，我都覺得哇！你要一日要揾10樣感恩嘅嘢，真係好難喎。即係你俾我都係一樣都揾唔到嘅。咁宋慧喬亦都係同於一個咁嘅情況啦。
咁於是乎佢諗咗一輪都諗唔到之後呢，佢就打電話俾佢個朋友啦。咁佢就話，即係我點都諗唔到喎，咁點算啊？咁之後佢嗰個朋友就同佢講話冇理由㗎，應該都會諗到㗎喎。佢話嗱，例如今日天氣幾好啊，其實天氣幾好呢樣嘢都值得我哋感恩㗎。咁之後阿宋慧喬就咁樣都係，即係呆咗一聲啦。咁之後佢個朋友繼續講啦，佢話嗱，咁你今日你冇捱我啊，即係食得飽着得暖啦，咁亦都應該感恩啦。咁啊跟住佢又講啦，咁啊再講啦，咁佢就話啦，咁你今日行過街嘅時候有冇見到啲好靚嘅花花草草啊？如果有的話，亦都應該可以令你好開心啊。咁而且你當你翻到屋企嘅時候，見到你隻寵物健健康康，係咪亦都應該值得感恩呢？咁之後呢，一剎那呢，就叮一聲，就即係宋慧喬，即係我都係，即係好似開咗竅咁啊！即係原來呢，我哋要揾啲感恩嘅嘢呢，唔係話要突然之間我哋要即係中咗半注六合彩6000幾萬呢，咁樣先至會呢係一個值得感恩嘅事。而喺一啲咧喺我哋日常身邊發生喺我哋嘅小事呢，其實原來有好多呢都係值得我哋去感恩嘅。只不過呢，好多嘢呢，我哋覺得呢基本上已經係隨手可得、習以為常，咁啊並冇呢因為覺得呢得到呢啲嘢呢而覺得開心就而去感恩嘅。但係呢，可能其實我哋身邊即係可能你同你屋企人即係可以和睦咁樣相處，大家有講有笑都非常開心。可能其實呢啲亦都係我哋喺生活上面已經可以感恩嘅嘢啦。咁亦都可能你今日搭車俾你啱啱坐到個好位喎，咁啊又啲成車都坐得好舒服，咁又係值得開心。即係其實可能我哋呢要，即係我覺得佢呢個所謂嘅修行啊，其實你寫幾多樣嘢並唔重要，佢最重要嘅地方呢，其實就係教識我哋呢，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呢，一啲細微嘅地方呢，係佢自己去發掘一啲值得感恩嘅事，而令到你個人呢個思想呢就得到咗改變。即係呢個其實係一個咧內心嘅變化嚟，可能你其實身邊嘅嘢你冇得到多咗嘢，但係呢，即係當你咧懂得去欣賞嘅時候呢，你個人呢個心境亦都隨之變化呢，亦都咧每日咁樣開心起嚟。咁收尾呢，我睇啲留言呢就講啦，佢話原來即係佢呢種修煉夜晚呢係亦都好似叫有個名嘅，咁啊叫做快樂日記咁樣，咁大家都可以 check 下嘅。宋慧喬都講，佢都話呢，其實佢持續咗呢樣嘢呢，收尾結果一做係做咗5年嘅，即係令到佢嘅人呢都改變咗好大。咁啊，所以喺節目下邊呢，我亦都會呢將佢原有嗰個 YouTube 嗰個節目呢條 link 呢就擺咗喺下邊說明欄嗰度。咁大家有興趣呢都可以 click 去睇下原文啦。咁啊，上次個節目出完之後，咁有啲聽眾就反映啦，就話都多謝我，好似提醒咗佢哋一啲嘢，提點咗啲嘢咁啊。咁但係其實講真啦，其實我就冇嘢教到俾大家。即係我自己都唔係咁叻，即係睇呢啲故事嘅時候呢，即係我除咗讀俾即係講俾大家聽之外呢，其實我自己亦都喺度學緊嘢。咁其實呢，我哋係一個相同嘅位置上邊嘅啫。咁啊，只不過呢，我就會用一啲時間去發掘一啲嘢，咁就分享俾大家。咁但係當中嘅道理呢，其實我亦都未必做得到。咁啊，亦都要同大家一樣啦，即係大家一齊咁去努力去做到佢為止啦。咁好啦，咁今次嘅小故事就嚟到呢度啦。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呢就嚟到呢度，咁喺呢度呢又再次呼籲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呢有啲咩自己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聽翻嚟嘅一啲靈異經歷都好，如果你哋想同其他嘅聽眾分享呢，就可以投稿俾我嘅。投稿嘅電郵呢就喺下邊嘅描述欄裏邊，你用文字呢或者聲音呢嚟投稿呢亦都可以嘅。咁好啦，咁我今次嘅節目呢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